條大頭魚啊？呢條大頭魚啊？係啊，咁大條，好大條喎！唔使咁大，我要大概5斤到啊，四斤到啊。哇，好大條！邊條啊？邊條啊？我要條細條啲啊，你幫我睇下老細。對呢下次嚟喎，深圳過嚟嘅喎。哇，唔係㗎？係啊，真係深圳過嚟㗎。哦，咁都係優惠喎，要優惠啲俾你喎。啊，優惠啲喎，整靚啲喎。咁要晒嘛？要晒嘛？要唔晒啊呢條？你俾前段俾我啦，後段要俾？要咁多啊？俾啊，要俾啊。可以。可以要㗎。要咁多喎，咁啊，700個人食到啊？點啊700個人食到係？155係啦。好，咁啊。呢度，不過隔離到㗎。新聞過嚟，我幫你撈埋未？免費幫你撈埋啊嘛。好啊，好啊。深圳咁遠攞過嚟嚟。係啊，專程過嚟食新品海鮮。係啊，放心，啲魚好食啊，釣水魚唔怕有腥味嘅。啊。數碼你啦。老細155啊？係155啊。我打邊爐喎，幫我片埋撈埋味咯。我幫你起埋毛骨啦，未啊？起埋骨咯，唔該你啊。係咪一樣嘅操作？啊。幫你放嘢咧，佢乾淨好多，乾淨之後佢啲肉係白色啲，好食好多嘅。係肥肥㗎嘛。你哋喺深圳過嚟，塞唔塞車到啊？唔塞車啊！依家開個新橋，好快啫。係喎。45分鐘到啦。45分鐘到啊？啊，45分鐘。依家深中通道開咗之後，係咪？啊，方便好多。方便。最等啊，攞深圳過嗰邊，應該幾十分鐘唔怕嘅，不過打包好之後。係今晚食啊？今晚食。係啊，係冇乜幫你，係冇跟你冇乜㗎啦，放心食㗎啦。蒸㗎嘛，蒸嚟要快。魚就2條骨，就咁乾淨㗎啦。好大煎喎，喂，大咗啦，咩？特登今日有冇要啫？呢邊有啊。好啦，咁啊，好啦，冇魚啦。你開睇俾啲事都得。22。冇啦，得3條之後，好仲賣得多啊！嗱，好多肉啊，好多肉係咪啊？啊，完成。使唔使撈味㗎？唔似人哋嗰啲起骨咧，拉出嚟都唔同㗎嘛。2斤3，51蚊。小姐。呢個起骨出嚟。即係起個魚腩出嚟，你成嚿蒸㗎？呢度可以起骨㗎。係啊，佢攞嚟可以蒸啊，600蚊。你得佢攞嚟滾湯啊，不夠用，快咗啦嚇。
老細，你買刀好利喎，係嘛？度買啊？街市有冇得買啊？有時冇買㗎，一定做嘅，有啲唔同嘅。如果就呢種刀咧，簡單㗎，就我直播間裏邊有同款嚟㗎，一樣㗎。啊，哦，咁得，我等陣喺你直播間睇下有冇買一把。好，幫你好用啊！支付寶到賬21蚊。喂，撈味咧，你翻去唔使整㗎啦，翻去自己開過就可以打邊爐啦，簡單快捷我哋呢個係。要唔要爆我椒水啊？要啊，我先。冇辦法。嗰個農夫耕田咯，大半個咯。啲清水魚肯定要用泉水好。等先啊，好嘅。